實有時譬如我都見過啲家長咁同我講，唉死啦！我小朋友講嘢唔叻，唔知咪即係好似我咁咧。面對第一類即係佢哋覺得自己相對比較靜嘅家長嚇，或者唔係好識講嘢。首先咧，我哋治療師都要接納咧，其實人真係有差異嘅。咁譬如我哋會教家長點樣同小朋友睇繪本啦，你可以嘗試應用嚇，譬如講下幾時發生啦，究竟做緊啲乜嘢啊？咁咧就唔好用咁多問題。又或者咧，譬如當小朋友咧有一啲即係反應俾你嘅時候，你幫佢延長個句子，其實家長都要練習嘅，佢唔係一講完就會識，咁所以喺個訓練堂裏邊，我哋都會俾好多機會家長參與。如果小朋友好中意問問題，咁應該點樣處理呢？個家長咧，即係成日被問問題，都問到唔知點答。咁咧面對呢啲狀況，我自己都有幾個建議。咁首先第一咧，一定係要回應小朋友。其實細路仔咧，佢會覺得呢個世界好多嘢都好得意。我哋要認同佢呢一個嘅感覺啦，同埋話翻俾佢聽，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即係見到啲乜嘢好得意咁樣。咁如果佢真係問你好多問題，不停問到你唔識，咁我自己就會咁講，哎呀，我都唔係好知喎，不如我哋問下其他人識唔識啊咁嚇。咁等佢咧將嗰個即係對象去同其他人去分享啊，去問。第一咧，佢會知道啊，即係如果我問一個人問唔到答案嘅時候，我點樣解決呢個困難？佢識得去揾其他人去幫手。二咧就係咧，佢會識得咧同唔同嘅對象去溝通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作為家長，我都想繼續答佢，你亦都可以當然同佢一齊探索個答案啦。咁呢個又可以引起到其他話題。